典粵語金句，有咩依郁揸住碌竹，阿婆走得快，肯定有古怪。唔係衰多口，點會咁出醜？唔係猛龍唔過江，唔係豬扒唔化妝。天有不測之風雲，人有霎時之身痕。痴痴呆呆坐埋一台，戇戇居居圍埋一堆。食得鹹魚抵得渴，做得太監預咗割。問君能有幾多愁？好似太監上青樓。問世間情為何物？其實就係揾笨實。凡事皆因強出頭，閃埋一邊樂悠悠。做好呢份工，到老一場空。歲月不饒人，起身見頭暈。今日搏一搏，有排我揮霍。有食唔食，罪大惡極。就算乞食，腰骨都要挺直啊！早知燈係火，唔使盲摸摸。有恩不報未算差，有仇不報正人渣。只許州官放火，不許小弟猥瑣。你對佢痴心一片，下一句粗口我就唔講啦，你哋講啦。